小童地都飛過去咯，但係入邊有 safe 咯。佢話我唔知唔玩，我唔記得咗玩灣岸頭啲，跟住玩完之後咪要出翻張卡獎嘅，係張小童嘅地鐵飛，但係佢再入翻去再玩多次係玩到㗎，即係有 safe。佢挑戰第2個世界紀錄，唔該你嚇，佢係俾濕紙巾我唔該你。邊個咁啊？哇！呢杯嘢真係哇！手指咁長，哇！佢究竟需要花幾多時間？去鯨吞呢杯嘢？等我哋探索一下。你扮 King Sir 把聲聽下。你仲影緊有你原來？係啊。有變態係嘛？影人其他人講下嘢先啦。世界紀錄啊嘛你。使乜嘅紀錄去玩啦？你想影係擺明玩講嘅嘢緊㗎啦。啊！呢邊真係誒，等我嚟啊！呢邊啊，係咪先？唔緊要，唔緊要，你咁樣影埋我有冇？世界紀錄。唔該唔該你嗰個。睇下望到佢啦，先擔先唔走。啊！如果倒啲皮嘢上去點啊？我哋吉大嘅啫。佢一個鐘嚟嘅。我世界紀錄嘅有挑戰。個補習嘅，但我唔想再俾你食用，所以唔想。我真係幾怕，我真係唔信你食得晒。我食得晒，一定食得晒㗎。哇！你咁多份都食唔到3個。乜但係食糖嘅嘛？唔係我勉強我可以食埋依個嘅，依個就應該唔得啊。做咩你食得嘅？一定冇得揮啦，係咪？佢嗰個樹都咁大，好屈我。繼續影。鏡頭轉翻嚟呢邊，鏡頭轉翻嚟呢邊已經食咗半啦。YouTube。你平時都係咁食啊？ See you in YouTube。見到佢已經覺得好睇。我唔會。頭10分鐘又好興奮，嗰個好 enjoy 啊！唔係啊，佢係嚟嗰下我興奮咋。食嗰第一啖嘢。日日咁食佢已經冇問題㗎。咁就唔得，一個禮拜食1次2次好啦。唔該你嚇。發青光咯，啊 Yankee 好似塊面超光嘅先。喂，你做乜讀？咁都仲嘅。我玩。你唔認，你自己唔入鏡唔好玩嘅，係咯。你做乜成日都唔入鏡？好，睇住，除咗影人之外，我發現食嘢最緊要咩啊？食個氣氛，食個環境啊嘛！我哋影個後邊景先。係喎，景未見過。反燈幾靚啦！啊，我哋繞場一周。啊，係啊係啊係啊！手攝鏡真係。跟住再翻去。3博食到，我哋再 plan 翻落嚟啦。唔影到自己手指㗎。係影到手指啦已經。係啊。唔要㗎嘛？啊，科技高啊嘛，cut 咗。身重要求㗎嘛，攞露面先。係真啲同好啲。啊！鏡頭一轉，杯士高又得翻1/3啦。睇下周圍個環境啦，我諗我哋應該係最後一台人。唔係啊，唔係啊。就算有啲雲咁樣試下。我哋快啲睇翻啊！轉翻鏡頭鏡頭一轉，得翻1/3啦，真係。食咗1/3啦，咁就食咗1/3。即係睇一隻。好興啊！部機制嘅咩？點樣睇啊？呢啲世界點會制呢樣嘢？我屋企攞住個2磅蛋糕，自己掛住食嘅喎。咁呢個。我1磅咋？你好包咁啊！係咪真係咁？係啊，即係佢兩個可以比賽啊！一人1磅，咁咪1、2、3。肥㗎，你有冇肥過啊？冇。好勁喎！我想啲人係佢肥完食瘦咗之後食幾多肥嘅都係。攞住。佢腳長啊！唔係，佢隻腳啱啱咦？位制，為咗命啊！喂，呢個佢腳粗啊真係。俊男美女係邊個嚟㗎？可唔可以介紹？一摸咗人哋個胸度喎，俊男美女。邊個啊？喺同個美人魚影相，一揼落去就揼落人哋個胸度啊！佢都石像啫冇。哇！你唔係啊？意外嚟㗎。行叔啦！有冇叫佢靚仔佢行叔仔？你睇下公仔佢都咁樣住。其實咧，你哋兩個都住得翻。佢成日都。佢哋冇得拍攝佢成日對 Winifred 好多幻想㗎。係啊！
呢啲幻想嘢㗎，我真係我嚟聽下先啊！唔係啩？畫上以下片段稱為二級啊，升龜嘅升龜嘅。啊，我哋呢度冇所謂啦，係嘛？冇啊包全都。 Jenna 見證咗啦。 ，Jenna，你都唔想你對美腿上 U1 㗎？啱啱睇一條 P 褲啊，你咩啊？係啊，佢要睇 Winifred 個 P 褲啊。其實我仍然好感謝咧，有人見到我咁嘅樣都對我有感想咯，即係我好開心啊！呢個係邊個？就係一轉過嚟呢邊啦。唉，唔係鏡頭嘅鏡頭，佢哋都係咁上鏡啊！啊，小戰錯咁大鑊。就以下聲音經過咩啊？轉變係啊，邊個處理？我，你邊間報館啊你？要攞張 pass 出嚟嘅要。你邊間報館啊你？喂，我一等良民嚟嘅喂，喂，唔關我事啊，唔關我事啊，我冇參與任何㗎，你對呢個行專登事件有咩睇法咧？唔關我事啊，我當時係不在場嘅咩？冇咁嘅事發生過，唔係發揮魔術鹹豬，冇事。魔術鹹豬手死乜要親手親？唔係冇啊，冇影佢，係啦。有筆啲咩出嚟嘅？啊，士多啤梨。繼續嗱，呢個咪 Maroon 5咯。佢剩翻3分鐘。好似表演緊啊！仲有3分鐘啊！係啊。我對佢有信心。其實我喺度食緊，我唔明啊，你變態同你永賢。因為你真係太勁啦！你勁咩你？唔係，不過將啲片上載落 Facebook 好難㗎。唔好啊，Facebook 咯，我係有諗翻工啦。咩啊？你打去同埋你 upload 相好難 load 得齊share Facebook 咪得咯。唔係啊，不如揾個人將所有相俾晒落佢度，跟住再接咗佢係咯，再擺落一個 file 度再分享出去。你 send 俾我咯。大家都好攰啦，我好想翻屋企瞓。我排聲我驚。接咗佢咯，冇辦法。先好快啊！唔好擺上 Facebook 啦，唔好擺上 Facebook。唔係啊，我話條片啊，一次過我啦話，相啊。一次過 send 晒個，我試個晒，我有晒你哋 MSN 啦。好啊，我哋一次過 send 晒俾阿。我冇你 MSN 點解？我都冇你 MSN 喎。你一男一女點解冇你？ Sleepy Wing 嘅學咩得？係啊。啊，翻到嘅即刻唔記得㗎啦已經。唔係好難。點啊？中文名啊？中文唔記得。李天榮。咁啊真。我係拍片嘅。呢個就係爆大鑊嘅人啦。咪呢段片好多秘密喎。係唔好 up 上 YouTube 啊！好彩段片啲秘密所有都係我部機度啫。撕完之後就喺呢部機度先驚。其實我仲有部啊，我哋可以拎咗我嗰部就爆大嘅。點解覺得你嗰部咁似？我中意睇啊！即係我要大嘅睇啊！有冇分別㗎個樣？冇，唔係啊，唔同㗎。佢嗰 BenQ 㗎嘛係嘛？係咪同一個牌子嚟㗎？唔係，喂剩翻1分鐘 Casio 快啲得翻分鐘。幾個鐘？1分鐘。一個禮拜食乜片啊？ 1分鐘啊？係啊。哦，咁 cut 佢先啊。好，陣間再影。